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嚟啲 design。呢個單位係一個三房兩廁嘅簡凹嘅法式設計嚟嘅。咁最主要係以一個黑白為主嘅，咁中間都會加翻啲線條嘅嗰個設計效果出嚟嘅。咁大家睇睇我哋根據我哋嘅攝影師睇我哋整體嘅效果。入門嘅第一眼，大家會見到法式奶油風嘅櫃，向左轉就係我哋嘅半開放式廚房。廚房整體用咗黑白色搭配花紋磚，台面用咗大理石紋，增加高級感。廚房櫃體收納應有盡有，功能齊全。呢個陽台可以望到海景，業主揀嘅大理石都幾高級。咁隔離就係我哋嘅飯廳啦，同樣搭配咗個大理石台，一眼就可以望到我哋嘅半開放式廚房，拎餸拎碗直接係個窗口傳遞就得。第一個房就係我哋嘅客廁，地磚都做咗花紋。咁第二間房就係我哋嘅囡囡房啦，整體訂做榻榻米同埋舉着，法式紋理加上奶油色，真係好啱女仔。對出就係我哋嘅主廁啦，呢度嘅配色就用咗法式中古啦。最後再嚟望一眼我哋嘅仔仔房。咁今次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帶你哋睇主人房同埋家具入場。